好啦，今日咧我哋會講啲邊旁咧放喺左邊或者放喺右邊，放左或者放右，係啦。先講咗佔位先。嗱，通常放左邊嘅邊旁咧，大概啦嚇，會佔成個字嘅1/3，或者係40%到。咩意思咧？又視乎你右邊個筆畫多與少啦，係咪？但係大部分咧就放喺左邊嘅邊旁，大家有冇發覺啊？都係筆畫相對少啲嘅，係嘛？相對少啲筆畫嗰啲咧，有機會擺喺左邊嘅，好多都擺喺左邊嘅筆畫少啲。擺喺右邊咧，可能除咗嗰個立刀旁係筆畫少啲之外咧，嗱，擺喺做右邊邊旁嘅咧。咁啊，佢會佔位會多啲嘅。擺喺右邊嗱，譬如呢個最後呢頁呢啲啊，個根字啊、立刀啊呢啲咧，有機會會佔過自己一半嘅佔位啊。嗱，放左邊咧，多數都係1/3或者係40%到，總之唔會超過個字嘅一半，係啦。放喺右邊咧，就會有機會去到一半嘅，有機會去到一半。好，咁啊，籠統講咗佔位先，好，跟住講第一個啦。第一頁，單人同雙人，單人同雙人要注意，單人邊同雙人邊要注意乜嘢呢？要注意個豎，個技巧喺接駁兩個撇之間個豎，大家觀察下，佢係尖嘅定係掘雷錘㗎？接落嗰個豎嚇？尖㗎，嗱，大家睇下單人邊好明顯啦，全部交接位係尖嘅，係咪？雙人邊呢，佢稍為係接得多啲，但係我哋都稱之為尖接，尖口個尖，即係尖形個尖嘛，尖接呢個位全部係尖接嚟嘅，係啦，尖接嚟嘅，一嚟要尖接，第二。仲要注意咧，嗰樹係長定短啊？短。係啦，冇錯，記住嗰樹短，樹要短，撇咧要粗啲嘅，撇要粗啲嘅，相對嚟粗啲。有冇發覺成日我咪叫你哋，喂，啲樹要粗啊，啲樹要粗過橫啊，係咪啊？但係冇發覺啊，雙人邊單人邊，佢係撇粗嘅喎，樹幼嘅喎。係咪啊？撇個樹咧又要短，又要相對幼，相對幼。咁你寫個撇粗就得啦。你個撇識得粗，自不然就顯得嗰個樹係幼噶啦。嗱，3個要點啊？講多次，尖接、撇粗，個樹要幼啲，同埋要短。嗱，大家睇清楚咯噃，好唔好？好。第二頁咧都常見嘅，剔手邊下邊嗰個咧牛係咪讀牛？係咪牛字邊啊？我唔知有冇讀錯，唔好意思讀錯咗就當我噏錯嚇。係啦，嗱呢兩個好似樣嘅，牛字咧就比剔手多咗一撇仔啫，所以我哋兩個串埋一齊記。嗱，佢嘅技巧咧同啱啱單人邊、雙人邊都有啲似，有冇發覺？豎粗啲定橫粗啲啊？橫粗啲。冇錯，佢橫同個剔嗰個係剔嚟嘅，係提嚟嘅，即係由下向上寫嘅，都係呢兩個筆畫係粗嘅。而個豎咧就相對幼啲嘅，好冇？你寫咗粗嘅個豎字不然幼㗎啦，好冇？嗱，記住咯噃，好。咁呢幾個示範字咧，剔手邊呢幾個示範字咧，個句字其實少用啲嘅。其實嗰幾個我都唔知點解會揀呢幾個嘅，因為其實呢幾個字都相對少用嘅。不過你哋練好個剔手邊啦嚇。下邊個密字，好。咁簡單加插一個咧，既然剔手邊有咗咧，一隻手個手字，我哋點樣寫咧？嗱，如果喺個手嗰個咧，佢個形係咁嘅，咁我勾咗出嚟先啊。
一隻手嗰個佢係會有機會係個形係咁樣。嗱，一隻手嗱，點解兼顧埋講埋隻手咧？手佢會係咁啦。嗱，個形係咁，同埋咧有時和字邊啊，就同呢個手個形好個樣好似噶啦。嗱，咁大家見到一隻手咧，除非佢擺喺底嘅啫。如果唔係，佢係咩邊嚟㗎？其實係和字邊嚟嘅噃。嗱，呢個係加插俾大家嘅，明唔明啊？如果見到一隻手，好似個手字咁個樣嘅，擺喺左邊，咁就唔係個手字邊啊，而係咩啊？和字邊，好唔好？嗱，呢個加插俾大家嘅，好唔好？